係咯，咁大碟諗唔到啊！我仲話要唔要田螺？呢個得啦，好食啊！係啊，大排檔風。好似細個食到嗰啲牛肉咁嘅味，有肉味㗎。同埋仲有呢個點。嗱唔夠啊，可以再加一個炒粉咁樣。係即係有少少似早幾日喺西朗食到啲餃子，不過隻餡唔同。嗱，呢度原來有阿竹苑牛莊，我哋今朝嗰個係咯分店分店咧，佢好似有3間店嘅，清好多嘅。哇！呢個全部都係夜晚宵夜街嚟。哦，呢度仲有個火車俾你打卡嗰度。影相。哇！全部都火鍋啊嗰啲。哦，純營廣場啊，呢度啦嗱，即係商場啊。廣百添。係喎，廣百百貨喎。市中心區域啊，呢度應該係新城區。落班早，落班高峰時間好繁忙。哇，同廣州有得揮喎！佢哋落班啊，同埋啲學生都開電雞返學嘅。北相上下同廣州。係啊，真係成日喺廣州開車睇下都。係啊，反正啲電雞一樣佔晒幾條車道，只不過佢就冇咁多啫嘛。江邊酒樓。好鬼多粵 A 嘅咋，呢邊係江邊㗎啦。好繁忙啊，個交通都。各位觀眾，我哋嚟到江邊啦。原先咧就諗住睇下日落嘅，不過呢個日落咧就已經落咗啦。落咗啦。咁就唔緊要啊，揸車嗰陣睇咗不過咧冇拍攝到俾大家睇，望到兩眼咁啦。繁華喎，清遠收工時間。咁啊呢度咧就係啲政府部門所在地啊，電網係啊。電網就喺呢度啦。係啊，睇下去邊度飲食咁啊。我哋今晚去坐遊船係嘛？可能都未必會。不如揸架車去遊船附近停低，先至再決定啦。就係呢個位睇日落，不過已經落咗啦。就係咁樣咯個天。咁啊隔離咧就周深大橋。周深係一個食雞嘅地方嚟嘅，好似係。周深大粥都幾靚喎，開咗燈喎，燒肉啊！我哋而家呢個新區啲車又開得好快咁。好似冇乜嘢食㗎喎，終於落咗嚟，可以近距離睇呢個周深大橋，好似去到日本東京灣睇嗰個橋咁喎。我係俾啲市民喺度跑步嘅，或者係朝頭早可能又人多啲又靚啲啦。咁啊呢度去睇橋咯，又真係幾靚嘅，都幾靚嘅。真係好靚啊！應該係下邊嗰個位影日落好睇嘅，仲有樓盤點呢啲就唔係好賣得出㗎。係嘛？夜晚有遊船添啊！哦，就係呢個位睇日落啦，係嘛？係啊，仲有一啲再靚嘅位。唔係而家都好靚啊！個天都咁樣嘅顏色。喂，都幾靚喎！係啊，就係晏咗啲啲咁大把啫嘛，不過冇所謂，我覺得幾好啊！安安靜靜咁喺度釣下魚，又可以 set 張凳喺呢度，咁啊喺出邊釣魚咯。呢度就係北江啊！北江好長嘅，一路去到三水都係嘅。佢有一個遊船啊！仲有遊船啊！好似咁啊，梗係唔夠廣州靚啦。廣州幾百幾蚊。百幾蚊，但係你又有小蠻腰啊，又剩啊，即係兩岸嘅風景就肯定廣州正啲。着咗燈就係咁。你話吹下江風都可以。同埋還好，今日唔係好大風，大風就走咗㗎啦。我哋咧打算橋底嗰度咁樣望下。
係企正喺個橋底嗰度望上去一定好靚。呢邊就有日落有剪影，呢邊就睇住個大橋着燈，好多人露營嘅。啲顏色幾靚啊！即係呢度仲有人露營嘅，係啊，佢哋哇睇住個江咁露營。咁啊幾舒服嘅，有變色嘅喎，變咗紅色啦而家，先頭係紫色嘅，啊變到紅啦，等陣又變翻綠咁咯，可能係真係幾靚嘅。夜晚有冇船行嘅咧7點半有。我仲見到有人行添啊條橋上邊，哇行到過去咪飽晒，嘿，係啊真係有個人喺上邊行，啊！咩都燒滯，海印橋幾分鐘啊！鶴洞橋都未有咁長啊，可能長啊，可能鶴洞大橋咯。變咗色啦，而家變咗綠色，其實先頭試過變黃色㗎。如果睇到日落啊，啫。加埋個日落咁啊，應該呢個位睇好啊，可能，不過錯過咗啦。遊唔遊啊？又唔係貴，又唔係好貴。行下先啦。係咁樣。再如果喺架車尾箱有部單車咁啊，可以嚟踩下沿住個江景。整兩部單車，車尾箱。電雞得唔得？呢度有免費，唔係共享電雞嘅，好睇，真好睇，值得咁樣嚟一次啊！專程嚟一次啊，真係。嗰時啊，呢邊好似冇咩人住㗎。冇乜人住啊！哇，對面嗰啲樓盤幾好買。係啊，住到滿晒啊！係啊！我記得我哋疫情嗰時嚟過㗎，因為咧望過嚟，哇！點解咁黑嘅啲樓都冇人買嘅咁樣。嗰度咧主要係保利嘅樓盤啊，係呢一堆啦。咁嗱，譬如呢個咁啊，呢個靚㗎，104平方米啊嚇，100萬。100萬104平方米。係啦，又或者呢個啊嚇，110平方米啊嚇，屬於第一最新一代嘅住宅。真係廣州就係屬於最新一代嘅住宅。係。落地大玻璃。哇！幾錢話呢個？哎呦！淨係日日望住個江景。係啊。呢一種就係最現代嗰種啊。落地大玻璃啊！喺你哋嗰個城市咁樣嘅樓要賣幾錢咧？我知廣州賣幾錢。廣州賣15萬。係啦，真係千幾萬，乜就係白鵝潭嗰度咯。係啦。要喺清遠咧，嗱，我已經揀到呢個係最貴㗎啦嚇，102萬。加咗啱啱就一個零。有啲220萬，不過呢啲係已經好大㗎啦。220萬係幾多？160幾平方米，187平方米呢啲未免太誇張啦。差一個零咯，啱啱。係啦。哇，好吸引。梗係啦，嗱，喺清遠啊，實現江景大平層啊，真係。正到咩㗎？房都有3間，仲可以喺度捉象棋添喺個廳。即係呢種屬於高質量嘅生活，真係屬於高質量生活。洗手間都有2個，就唔使驚打交啦。其實外地嗰種係最啱。周深大竹係咪呢度啊？漁民之家唔緊要啦，喺呢度㗎啦。係啊，周深大竹冇錯啊，仲有漁村食啊，漁村咁啊，仲有停車場㗎，一樣有廣州車牌㗎啦。呢邊係漁村，賣一啲臘肉。嗱，咁啊喺度食緊粥咯。就算裏邊冇呢間都得啦。要揾到你前邊綠色嗰塊牌就係我哋要食晚餐嘅地方，嗰度食。先食河鮮嗰個老細話：呢度係個老細咧就忍住啲怒火，唔係呢度，前邊啊，呢度啊，呢度炒餸，呢度咧就食粥係嘛？又唔似嘅喎，又唔似啊！塊牌係咁嘅喎。嗰度咧個定位唔準，度有燒烤生蠔呢度，啱啦，係佢啦，嘿，肯定好出名啦。終於揾到啦，有啲咩粥咧？蝦蟹粥、黃鱔粥都係20啫喎，排骨粥。咁我哋係會食粥嘅，諗唔到嘅就叫個周深大粥咯。睇下食咩粥？咁啊牛肉蝦粥25。等等啊，你女，等你睇完先好。仲有炒麵炒粉都係10蚊嘅喎。係啊。濕炒玉米最貴炒牛河啦，20最貴啊！
煎餃啊，煎餃都可以。我哋會再叫佢炒田螺咯，炒螺炒蜆都得，炒螺。炒螺咯，炒田螺，炒螺啦，炒田螺好過炒石螺啊！有圖片，周深大粥就係周深大粥啲豬雜粥，係啊，就係豬雜粥係啦啊！嗱，呢個手工餃子，手工餃子喎，佢可以有呢個喎，都可以喎啦。係，即係佢係呢一種唔要煎嘅，要呢隻湯嘅嘛。好啊！鹹蛋黃大喂，蝦，你而家係次嚟清遠又有另外一番體會啊！我哋都唔係第一次嚟清遠啊，以前拍拖都嚟清遠，就係嗰陣話漂流嗰陣啊。都係同啲朋友揸車嚟到咁啊，去人哋屋企住咯，好似係嘛？係啊。嗰時都未有咁靚嘅，未有咁靚，但係就都係一樣咁原生態，大廈未冇咁多高樓大廈嘅。一河兩岸係仲喺度嘅，冇錯，中間仲有江心島嘅，冇錯但係冇搞到咁靚嘅嗰時。依家就宵夜檔就肯定都仲係喺度嘅，但係你話同以前比，咁啊以前冇咁多高鐵啦，要自己揸車嚟，朋友揸車嚟啦，冇咁多商場。係啊，嗰時覺得感覺好少人，感覺係好安靜。係啊，係嗰時仲要去人哋屋企住咯，去佢朋友屋企嗰度住，入邊有4-5間房，200平方咁樣啊，係又打麻雀咁好開心嘅。咁嚟到而家就好繁華啦，啲車開得好快啦。有冇20年啦，冇30次前嘅，因為有20年前啦，18到啦，差唔多結婚嗰陣係先嚟一個炒螺熱下身先，有少少辣。係啊，香辣辣，好香。炒螺18蚊。18蚊咋啲炒螺？會唔會太辣咧？唔得嗰啲廣州嗰啲叔父人走過嚟呢度洗開車，18蚊啊，點食？好味，唔會太辣，但係又有辣椒嗰啲新鮮嘅感覺，真係大排檔。下次都可以經常過下嚟。係夠味之餘，啲肉咧都好緊實。係啊。好大粒啊啲肉！我好驚啲時候咧，嗰啲河鮮唔得嘅，又唔係咧，好得添啊！河鮮開到我啊手，好耐未食過。今年未食過。今年好似未食過。喺市區都可以食到農家菜。清遠好多嘅嗰啲農家菜。聽日我哋去邊啊？即係可以去白廟食河鮮，最期待。咁幾時食雞啊？翻廣州食。唔緊要，下次嚟都得嘅。如果食咗河鮮就食唔到雞。聽日再算啦。聽日再算啦。我聽朝早餐食個雞粥咁當數啦。嗰時就辣椒睇下有幾辣啫。真係唔辣嘅。都唔辣個辣椒，冇銀嗰啲嚟得佢。好正。嗰度行多2步嘅。係啊，嗱，如果揸車咧，我哋就會去咗第一間㗎，係嘛？因為行下，咦揾唔到嘅。咁睇落又唔多似咁樣，問個老闆娘，個老闆娘晦氣到鬼咁，咁好正常啊嚇。唔係佢冇晦氣，人哋話呢度唔係食粥。食粥啊前邊，都晦氣嘅，好正常。係咯，咁大碟諗唔到喎。我仲話要唔要田螺？呢個得啦。咁如果我哋見到嗰個粥，如果唔係好大份咧，我哋可能會加多啲燒烤嘅，睇情況。睇情況。上咗先講。係。嚟啦。呢個係1人份嘅。1人份係咁啊，有蝦啦，有牛肉啦，蝦蟹牛肉，仲有蟹。唔係蝦牛。蝦牛肉都幾多喎啲肉。可以啊。冇見到面頭仲有丁咁多。我啜下田螺先。佢繼續啜下田螺先，因為我其實有啲肚餓。中午嗰度我以為好多。唔係啊，幾飽嘅中午食到，因為你後期你唔食㗎嘛。一路食粥，一路就食田螺。而家幾餐都好食。另外仲有件事情咧，大家記住，
如果你哋翻到嚟內地咧，呢個要提醒一下大家，翻到嚟內地咧訂全季，佢哋旗下咧全部都可以在線揀房嘅。我哋訂嗰個房咧180蚊，咁啊得一份早餐嘅啫，唔緊要啊嚇。重點咧就係喺酒店服務呢度，你就揀，因為我而家已經入住咗，我就揀唔到㗎啦。所以咧，你就會見到有幅地圖，你就可以揀，好似吉子酒店都可以，盡量揀高層啲嘅。太低層嘅話咧就唔好㗎啦，就會即係譬如好似今日咁樣樣啦。我哋去到嗰個酒店，其實對周邊環境不甚滿意，但係咧因為住咗高層喎，即係成個人又開揚啲又好啲啦。你唔講佢俾啲低層你啊？係啊，你要提出，或者你自己揀，咁就最好自己揀。最好自己揀。我盲揀都好過佢啊，俾啲矮嘅我。咁咧，有時候咧，我哋上次係試過咧，自己揀完之後咧，佢話：哎呀，我哋未搞完衞生喎，咁啊隔離房係啊，就唔好妥協話，我哋住低啲咧，咁盡量住高啲。係啊，呢個好似係餃子幾錢啊？呢個好似係10幾啊，十幾蚊18。叫炒粉啦，係嘛？係啊，食完先講。食完呢一輪先。食完一輪先，你唔夠你再加。因為怕費事打包啊。粥咧係有配豉油咁樣點嘅。咁啊，其實如果身體唔怕身體太大負擔，食豬雜粥會好啲嘅，因為佢呢邊啲豬雜都好靚。唔食豬雜就食餃子。另外大家如果喜歡去行下夜市咧，其實就係我哋朝頭早飲咖啡嗰度嗰條街，到夜晚係會好旺。我點解唔去咧？就係因為我今朝早已經去過啦，冇必要又再去嘅。仲有一個喺江邊飲咖啡啊！江邊飲咖啡喺邊啊？係啊，好正啊嗰度，不過杯咖啡都唔平。中午飲過啦，唔好再飲。係啊，大排檔風。好似細個食到嗰啲牛肉咁嘅味，有肉味㗎。仲有呢個點。嗱唔夠啊，可以再加一個炒粉咁樣。呢個係咩嚟嘅？切開咗啲蒜頭。如果唔夠啊，加炒粉，炒粉好大份。晚黑唔夠膽食太多。尤其已經有足嘅澱粉質啊，唔好啊。加個青瓜啊嗰啲都。係啊，或者甚至乎燒烤我都夠膽。係啊，燒烤啊，呢個炒粉又飽㗎。唔要炒粉。可以加2隻燒雞翼都仲可以。炒粉又飽到。餃子咧係即係有少少似早幾日喺西朗食到啲餃子嘅，嗰隻餡唔同嘅，佢係有粟米嘅，係自家製嘅，配埋一個咁樣。呢個係醋、豉油同埋蒜蓉。煎嘅就韭菜。咁佢仲有煎餃，不過就落韭菜。呢個都可以啊。啲油又香。又唔會辣到食唔到啊！係啊，飆晒眼淚水嗰種又唔係。新鮮啊！食螺最怕就食嗰臭螺。又唔會一汪油咁，又有少少紫蘇一粒都未食過嗱，而家。暫時未有。好耐未食過。今年8月15。第一次食喎。係。今年好似第一次食啊。簡簡單單幾好，清遠就係咁啊，唔係話嗰種好奢華國際名牌啊，唔係，但係簡簡單單。食材靚啊！包括上次我經過喺江西翻嚟嗰次經過都係，我去食嗰個雞煲都係簡簡單單。最怕去係長沙嗰種。乜鬼冇得食嗰啲。長沙已經算好啊。武漢啊，反正外省唔啱食。其實外省去到咁多地方，武漢係最差體驗。長沙仲好啲啊，長沙啲嘢都可以啊。唔係因為長沙你係揾到嗰啲粵菜，你試下唔揾粵菜啊，全部辣嘅食到你啊！武漢咧，最滿意就係嗰個係啊，佢全部都係油炸嘅。最滿意咧就係嗰個蓮藕煲嘅啫，其他都根本我都冇邊樣諗起。有嗰啲麻醬麵嘅咧。係啊。熱乾麵啊！佢嗰啲麵一食完就飽咗，嗰個包食咗一日，飽咗幾日佢。全部澱粉。又食飽飽，而家行下裏邊嗰條巷，行翻出去啊，都
係啊，呢個叫蓮石村。好彩我仲記得先頭嗰度，哇有人嘅，先頭嗰度係南方電網啫。同埋咧呢度見唔到有共享單車啊、電雞，不過就條路其實就唔係好靜嘅啫。係條路就唔會話好靜啊，冇人啊嗰啲。冇所謂。有人監。個粵 A 車牌嚟都有一個啦。唔係，又係除咗本地車牌，最多係粵 A 嘅啦嚇。跟住好多啲花生油店，精煉花生油，我哋中午都買咗一支15蚊一支，唔知好唔好食啦嚇。係。廣州後花園就係咁解，周街都係廣州車。哇！呢度小鵬嘅充電站係。係啊，不必啦。呢度有快充，不過滿咗。滿咗太多車啦，唔好啊！冇位，閃充呢度冇位充。唔充。我哋咧就打算喺度充電。哦，呢個時段係蚊二就充啦。唔係啊，邊度寫1.2啊？嗱，1.2而家呢個時段，而家係唔係喎？1.5唔充。我哋嚟咗商場行超市，發現呢度咧港車都幾多嘅。先頭我哋喺嗰條黑掹掹嗰條路嗰度咧，又見到一部啦。停車場呢度又一部啦。你唔好以為人哋唔識玩。梗係識玩啦，唔會唔識叻，梗係叻啦。好多其實清遠真係幾好，好多香港人選擇咗呢度，我知道。我都遇到唔止一個啦，即係我喺清遠住啊，但係我係香港人咁嗰啲咧。最多係粵 A。最多粵 A， 咁呢個係嘅，咁近。嗰度有一部啦。好多啊，一部港車啦。見到唔少㗎。好多下喎。不過仲有假期咩？唔出奇喎嚇。哇，好忙啊！咦，勁啊！咁啊，行下商場啦。呢個咧，除咗萬達，我上次行過啦，就最旺呢個商場㗎啦。咁叫信盈啊！有賣衫㗎啦，賣首飾㗎啦。咁啊，嗱呢個牌子啊，北方好紅啊，同埋仲有賣車㗎啦。咧嗱，唔係講呢部啊，好多牌子呢啲車你咪入商場賣嘅，擺下咧賺唔到錢啊，咁咪要 cut 咯。哦，呢度仲有部 I6添，幾好嘅呢部車。呢邊仲有小朋友喺度打鼓喎，好多賣車喎，後邊又有。先頭充電咧，真係刷新我嘅意外啊！點解冇人停嘅咧？原來係因為太貴啊！喺嗰度充電，好似我哋嗰個酒店樓下嗱，如果你去到今晚凌晨到8點咧，我啱先睇過5毫子都唔使一度，你係咪未聽過5毫子一度電？我未聽過，第一次聽見。4毫幾，以前好早之前聽講過，要各種優惠券疊加，但係先由6蚊半喎。當時睇上去咧，清遠呢邊啲電車都多㗎，真係冇廣州咁多，但係都多，唔係話好少嗰種。港式茶餐廳咧，睇落去就唔多，港車都唔少㗎喎。上邊有漢堡喎，係嘛？好多賣車，咁都得嘅咩？老婆講緊啲商場咪賣車嘅，撞到人，佢應該夜晚黑㗎係嘛？撞咗一鋪我哋喺呢度上去咧，差唔多係賣衫嘅，全部都係賣衫嘅。內地啲知名品牌，嗰邊昌大昌超市好似係。仲有漢堡王好有趣，佢漢堡王有2層嘅，凍啊可能要御寒衣物特別多，買1送1，真係好多。對面又有，去超市係啊，去超市啊！我哋而家就係想去超市啫嘛。
咁同埋呢度仲有廣百百貨。應該呢個商場算大嘅。算大，除咗呢度就係上次我行過嗰個萬達咯。係嘛？但萬達遠好多㗎，呢個係近市中心多嘅。其實以今日咧一個星期二工作日嘅晚上嚟計咧，我覺得都算係咁噶啦，有咁嘅人流量，同埋喺商場越大咧，你感覺到咧係越少人㗎。嗱，就咁望落去都幾多人咯。大收。係幾樓㗎？有賣內衣㗎啦，都唔貴喎，50幾蚊。係。又有賣床上用品㗎啦，剪頭髮添，成人就20，咁呢係簡單剪嘅，佢唔會幫你洗啊嗰啲啊、揼骨啊嗰啲都冇。小朋友15，哎呀喊啦！呢度係3樓，呢邊就係打機。咁旺過上次我去萬達好多鋪，我上次係中午嚟啊嚇。嘅重點揾到啦，就係昌大昌超市，有咩賣啦？哇！啲朱古力75蚊嘅。仲有洗頭水、紙巾17，毛巾6蚊9。昌大昌啲嘢好平嘅，24粒75蚊一盒。買枕頭嘅，仲爭啲咩？有咩要買喺屋企？沖涼液28蚊9，仲有硫磺除蟎。又或者洗衣液都唔貴嘅，10零蚊嘅，好多下嗰啲化工品啊，又或者奶茶，呢啲係一杯杯自己沖。一啲小零食啦，咁啊差唔多過年咧，聽到啲音樂咧都開始係喜慶，咁啊差唔多過年咧又會準備開始買衫嘅咯喎。咁啊今年可能會凍，要買啲厚啲嘅衫，幾有型啦！呢個59蚊，哇！成功人士啊，真多人。對比我哋去翻三寶啊，又或者係永旺啊，咁就真係中意嗰啲多啲咯。好老實講，咁但係三寶都唔係昌大昌都好抵買嘅。呢啲要唔要啊？使唔使買呢個？保鮮膜係。保鮮膜，屋企好似冇啊，有啊。去西朗市場買嗰個啦，仲有筷子，一次性嘅餐具，仲有碗賣，要買碗咩？呢啲冇咁容易整污糟，洗碗機洗乾淨啲。係啊。不過都係算啦，你拎翻去怕唔怕揼爛啊？但係就唔貴咯，呢啲咁大一碟55蚊蒸魚。啲骨潮汕出品嗰邊出得，佢哋就出品好好嘅，係啊，全部啊，係全部都係啊。上網可以買到嗰啲即係嗰個叫咩鬼嘢？江西嗰邊。江西嗰邊哦，景德鎮。景德鎮嗰啲啊。仲有筷子啊！木筷子咧，如果係洗碗機咧，就唔係太好嘅。始終我哋而家換咗陶瓷筷子係啊。因為呢啲咧燒到碗櫃燒到黑。燒到黑鬼晒。200度定咩？搞到好似燶晒燒到。想周圍行下睇下買啲嘢飲，睇下邊度有啊？呢啲係純牛奶高鈣昌大昌嘅，仲有椰子水。你昌大昌都有自有產品喎，呢個係咩？寶桑園好耐啊，做咗。係啊。好多年㗎啦。29蚊8。咁啊，梗係衫冇底啦，30幾蚊兩大支。新奇士嗰個啊嘛。100%。係啊。100%桑果汁。要有嗰個 NFC 先得。仲有椰子水。35蚊兩大支，其實衫冇幾抵嘅。係。而且佢品質好啊嘛，品質好唔好我唔知，反正就抵啲。抵嘅嚇。咁其實都唔係淨係三寶先有賣嗰個黑加侖汁嘅牛奶就即係買翻原形嗰啲啊，都係。
2蚊9啫，呢個抵啊！見到平得過佢嘅咧，就係10蚊4支咯。哦，即係咩啊？巴樂係咩？觀眾知唔知？台灣好多嗰啲番石榴咁嘅東西嘅，呢個係乾嚟嘅。層就係賣水果啊、雞蛋啊、汽水啊嗰啲咁樣咯。壽司啊，我仲見到。清遠呢邊啲雞蛋係咪特別平嘅咧？我係想知道。即係我講喺超市呢啲啊嚇，呢啲唔係本地產嘅。碌柚添，早排咧我哋唔係喺梅州買過嗰兩個好好食，係真係好食啊！10蚊兩個。係。真係好好食，好耐未食過喎。係嘅，呢個3蚊9毫8一斤，應該嗰個貴啲嘅啦。呢個反而貴啲。哦，咁啊係。嚟到賣水果呢一層嘅人多啲，咁嘅感覺上，價格方面都差唔多啦。嗱，好似啲蘋果咁，我早幾日買炒蘋果，係啊，佢係寫野蘋果。即係炒蘋果咯，4蚊9毫8。不過而家唔啱食。早幾日老婆講過啦。咁上下會粉嘅呢？係啦，而家耐咗就變粉，佢冇咁爽，因為呢個果咧就係食爽口嘅。你就打算買啲砂糖桔呢度，5蚊9毫8。哇！呢個太貴啦，6蚊一斤。隔離嗰個咧，後邊好似有揾到5蚊一斤。呢啲夠酸，個摸落仲係冰凍嘅，啱攞出嚟啊！4蚊一斤，呢啲易剝啲嘅。通常我出去旅行，我哋都會買啲金色啊，因為易剝啊嘛。係啊，睇下菜價先啦。西洋葱會平過3蚊6毫8，即係品質唔知啊嚇。邊度啊？9毫9芥菜咯，9毫9好平喎。苦麥菜3蚊，哇！西洋菜咁平啊！依家西洋菜3個6。係啊，最後一集啦。咁啊菜就平，咁係清遠種菜㗎嚇。唔知啊，種啩，所以特別平。賣豆腐同埋最精彩嘅禽鳥即雞。呢邊又會賣啲咩雞咧？哇，品種多啊，有醃好嘅雞啦。雞胸啦，打咗折啦，8折啦。雞翼咧好多，軟雞原種，麻雞啊，係老母雞11蚊8，麻雞26蚊8一斤。呢個添大閘蟹，3兩公，一隻16蚊8一隻。呢啲咪16個8，呢26蚊8咁大隻，生唔生㗎？你要咁啊！哦。同埋咧，有時喺市場買咧都係爭啲，冇錯，真係爭啲。都幾多人喎個超市，真係。仲有魚賣嘅係嘛？清遠就梗係多北江河鮮啦，不過呢啲同北江河鮮冇乜關係，譬如青口咁。買啲咯。豬肉咁夜買豬肉添。後上肉，哇5蚊9毫8啊！仲平過菜㗎。仲平過菜喎，豬腳10蚊都唔使，排骨18蚊8，算平喎呢個價錢。羊肉都係30蚊，咁啊性價比好高。或者有啲火鍋料啦，後邊啊賣現打嘅潮汕牛肉，有嗰個盤就知道佢喺度現煮嘅咯，切開嘅豬肉，好似呢啲咁16蚊幾，多人真多人。呢個唔係賣壽司啊，呢個係賣嗰啲熟食嘅應該係嘛？養三寶啊，得意喎！呢啲。咁樣賣嘅，是借都有得賣嘅，真係得意嘅。咁佢會幫你斬埋嘅你喎，3蚊一斤。
我哋咧就慢慢落翻樓啦。但係暫時咧見唔到有餐廳嗰啲嘅，有嘅肯定有嘅。喺上邊話仲有咁樣添啊嚇！壽司外帶，原來商場裏邊冇喺外邊呢度賣。一個沙律嚇，26蚊一盒，仲有熟嘅，睇落都可以係啊，熟食就冇咁大風險啦。熟食20零蚊。再周圍行下，好多商場而家有呢個，又係上次我哋喺惠州見到個牌子嘅手機貼膜啊，賣一啲手機產品咯。睇下清遠啲商場呢度興食咩嘅？會唔會又同其他城市嗰啲一樣？都係嗰啲嘢嚟啦，係嘛？上去上邊睇下，就喺4樓嘅啫。啊，上邊4樓咪有咯，上4樓睇下。商場究竟會唔會有咩唔同嘅美食呢？今日同大家揭曉係嘅。咁佢受限制就話你不能夠大排檔咁樣，就算係俾明火你都唔會好大煙噶嘛。好似先頭嗰啲咁啊唔得啦，跟炒田螺商場點可能啊？唔係啊，中金搞得掂都唔得嘅，都唔係嗰種風格，係咪？先頭我哋睇見隔離台食嗰個燒烤幾好啊，不過食唔落啫嘛。碌鵝成難得會有碌鵝食喎，89蚊一份，小炒肉32，咁都可以啦。商場計埋喂咁可以喎。嗱，服務員3400至5000，嗱我算你3400，好未？係啊，廣州工資待遇係4500至7000，4000，好冇？我嗰個請齊人啦已經，就爭服務員啫。嗱，又嚟同一個話題啦。喺呢度，你唔好講最靚嗰啲100-2萬嗰啲屋，唔講100-2萬嗰啲嘅冇可能。賣到1個月工資賣到1個平方。呢度可以。嗱，你又唔好講最平嘅4萬幾蚊嗰啲，4萬幾蚊嗰啲可能好差嘅嚇。10零20萬啦。啱先嗰啲10萬蚊，10萬4房，15都得，大膽啲。1000幾蚊一方。係啊，1000幾蚊一平方。服務員1個月可以買到3房。嗱，你諗下佢仲要，如果係做餐廳，佢包埋食嘅喎，仲要係咪？咁你3000幾蚊，即係落袋就好多嘅咯喎嚇，加埋社保，咁啊可能3000蚊點都有啊，係嘛？點都有3000蚊㗎，咁3000蚊你一年就好慳，咁啊36000啦。你嗰間屋都係10零個，咁啊幾年咯，哇！真係諗下都開心啊！即係講明嗰個收入同埋樓價係好健康嘅。講翻啲美食啊，蘭州係呢啲嚟㗎啦。探魚呢邊咧就韓國餐，即係都係嗰個城市越大越難。係啦，反而啲細城市好似呢一種咁仲好喎。佢又唔係大到好似巨無霸咁北上廣深嗰啲好難嘅，我可以講係。基本上你要幾錢工資先夠膽1個月可以1個平方啊？你唔好話10萬蚊嗰啲啦，5萬啫，有幾多人5萬蚊一個月啊？嚇，8萬嗰30%嘅人擁有房產㗎咋。咁但係喺清遠就唔同啦。其實70%都租緊屋㗎。係啊，就算喺呢度啊，莫講話嗰啲15萬嗰啲，就算係100萬嗰啲啊，你如果係2份工啊，都唔係話就係供唔起啊，係咪？你講平嗰啲啊，我講緊平嗰啲。所以大家咪有閒錢，去飲飲食食咯。咁啊做呢啲餐飲咪有得做咯。好似呢個3至4人餐咁，團購價288，有冇人食？有㗎。咁啊當然係呢啲後生居多嘅。咁我屋企咪食呢啲咯。係啊，攞個鑊煎下煎下咁。係啊，仲有無限量任點喎，牛肉火鍋呢度啊，不過唔知幾錢咧。前邊仲有咩宴會酒家，去睇下啦。仲有件事情係咁㗎，我哋唔知道聽朝早餐食咩，因為酒店嘅自助早餐咧得一個，而且好一般嘅啫。咁啊睇下邊度有早餐食飲茶。酸菜魚唔係，老婆嚟講呢間江魚。其實咧咁多間酸菜魚咧，聽講呢個咧我未食過嚇，係會比較冇咁預製嘅啊，聽講嚇。198蚊4人餐，128蚊雙人餐，可以啊。仲有田雞添，228蚊出行力食。又見到呢個啦，
海鮮自助喺廣東省內好多二線城市都係有㗎嚇。咁啊當然啦，每個地方價錢都唔同。暫時睇上去，不過而家差唔多9點人少啲喎。最貴係66蚊一位咯，1.2米以下免費。呢啲咧帶小朋友嚟就最好㗎啦，即係個小朋友又食得開心，佢又冇食得多。仲有麵家食麵，食雲吞麵嘅。但係好似裏邊啲燈，哦，師傅喺度暗嘅，我又唔貴喎，我工作日餐 ABC 24到29，AC 仲有飯食添喎。餐廳呢邊就係好似冷清啲喎，好老實講啊，即係連你係見唔到有一間門口要排隊嘅，係嘛？先唔好講好唔好食，我唔講呢啲嘅。你而家8點嘅咧？咁啊係，差唔多9點，咁就呢邊係海鮮之家。已經收工啦，係啊，咁我哋都走啦，落樓啦喺嗰度。呢度落去。椰子雞喎呢度，海南椰子雞賣緊幾錢啊？138蚊，梗係啊！嗱，雞又唔使講啊，清遠實有㗎啦。椰子攞貨啫嘛。係啊，好食㗎。好食喎，138。優惠最後一日㗎啦。哦，最後一日啊。呢個月底就冇㗎啦，呢哦個優惠。勁喎你可以買好，下次用都得㗎。佢呢個冇雞精冇味精㗎，純椰子水煮㗎。我話已經算多人嘅。清遠會好啲啦。清遠係咯，會唔會好啲咧？嗯。我哋企喺度睇一下，嗰個經理已經走埋嚟招攬我哋去食啊，食到飽晒。咁睇過啦，成個商場，咁係真係超市先嚟就最多人。其他咧就當然啦，亦都要考慮到過咗食晚飯嘅時間嚇。嗱，過咗呢個時間咧，就肯定係會人少啲嘅。但係亦都未知道話冇，你話好火爆咧，肯定又唔會啦。咁啊，洗地阿哥哥都已經開工啦，賣母嬰嗰啲即係嬰兒用品啦，仲賣埋特斯拉添喎，呢度真係勤力啊！咁夜都開工，好大間耳順喎呢度，年輕。仲有嗰個芝士蛋糕賣添，咁啊都齊嘅其實啲嘢，不過咧就同埋我未見到星巴克嚇，講下見到啦星巴克呢度。出邊嚟啊？係，我哋行下出邊咧，不如外邊大馬路，同埋真係見唔到奶茶鋪咯。星巴克多唔多人？一般啦，呢個鐘數，但係未知道話冇人咯。有嘅，好㗎啦。算好㗎啦。係，肇慶咪有開鋪但冇人。上次去到惠州嗰度就嗰間就關咗門，呢度咧就係、哇，反而係外邊呢度仲旺喎嚇。榴蓮專賣店樓盤嗱，呢度啲樓盤好賣啊，呢度近超市啊嘛。我覺得都係舊城嗰邊。舊城嗰度好行啲係嘛？你中意啲？嗰邊即係坐喺路邊飲杯咖啡。呢度揾個檸檬茶店都冇，咁你話住咁梗係呢啲好住過嗰邊嗰啲嘅，呢個毫無疑問。不過咧嗱，同大家講件事啊，先頭咧我哋去睇日落嘅時候咧冇拍攝啊，好鬼急嗰啲人揸車即係趕住收工，到過咗嗰個時間段咧就冇乜車條路，咁啊比較集中咯。呢度仲有便利店添，基本上睇過啦。呢度仲有個獻血屋添，咁夜仲獻血啊嚇！奶茶鋪係啊，咁難得嘅咧嚇，又會即係奶茶鋪係最易開嘅咯，真係唔見喎。唔夠超啊！呢度可能係即係嗰啲成行成市坐喺門口喺度。類似呢啲都唔係奶茶。係啊，都唔係奶茶鋪賣蛋糕喎，反而。可能嗰邊啦，兜個圈望下啦。大就真係好大，但係夜晚可能佢哋唔習慣好精彩夜生活，可能我估嘅咋嚇，可能天氣比較凍啩。其實就算係我哋今日中午嗰度咧，上次去過嗰陣，好似係疫情期間嚟嘅，都還算旺。呢邊係廣百啊。哦。廣廣百百啊，冇奶茶店喎。唔區嗰邊咧。舊城區就有得坐住飲咖啡。係啊，嗰邊好似超啲啊。好舒服啊！呢邊冇啊，什麼都沒有。你諗都諗到呢啲咁貴啲咧，鋪租。梗係啦。你呢啲只能夠係連鎖品牌做。哦，仲有呢個蛋糕店，唔係蛋糕店，甜罌，上網查過都好受歡迎嘅。
你諗下廣州廣百會唔方多人？係啦，點會呢度廣百會多人咧？正常啦，係咪條街冇人咧？又唔係嘅喎，好似前邊咁又電競4樓咁樣樣嘅喎。試下我哋去到惠州嗰個商場咁啊，幾鬼嘢都幾多人啊！對電雞，嗯，啲電雞點嚟？咁係都咁多電雞啊，可能啲人匿埋咗啫。仲有個咁大嘅兒童樂園添，有小朋友玩緊嘅喎，真係夜晚嚟玩呢啲喎。呢個叫西廣場，都點會冇人咧？既然有人啦，停滿電雞，一部電雞一個人，對面仲有電商產業園添。究竟人去晒邊咧？唔好理佢啦，走啦我哋，又去攞車啦。唔幾多有啲唔係小朋友嚟㗎，有啲大人嚟㗎，玩緊嗰個係睇唔睇得？嗱，有一個小朋友同大人。嗰度喺度跳，邊度啊？係喎，係啊。惠州咪又係正。有觀眾告訴我哋咧，原來喺嗰個我哋去過嗰個城市咧，賣玉石嗰個城市咧都有嘅。雲浮記得老婆提醒咗我，雲浮都有正歌。雲浮我哋冇認真。係，下次再認真行下咧。意外冇奶茶鋪，可能我哋行嘅地方唔啱啫，冇理由嘅，冇理由嘅，係。終於見到係喜茶，但冇得坐住飲嘅喎。邊旺啲？喜鳳里2樓，係啊。終於揭曉啦！呢度原來就係啲奶茶店，佢全部聚埋喺呢度。不過唔飲啦嚇，喺晒呢度。呢度旺過先頭嗰度好多，上邊樓冇人。係啦，我就奇怪啦，唔至於啦，因為明明見到樓下有咁鬼多電雞，你冇理由噶嘛。嗱，呢啲咁樣你好唔好食係一回事啊，啲凳都收埋晒啦，都仲喺度食緊，咁啊一定好好食噶啦。你睇佢凳都收起晒，仲喺度食啊！有大眾眼鏡啦，呢度就繼續賣麵包噶啦。清遠人都係喜歡半戶外啊嗰啲商場，唔中意嗰啲屈喺上邊窗都冇頂嗰啲啊！仲有華輝拉腸添對面，華輝拉腸，喂呢度旺喎對面啊財神糖水鋪啦，華輝拉腸啦，仲有火鍋米線啦，呢邊啊美容啦賣衫旺好多，原來係咁。嗱，啲電雞咁多，我就冇理由㗎。原來嚟咗呢邊，直頭商場都會塞車，咁你知道應該係真係好旺喎呢度。先頭我哋去錯地方嘅，牛肉米線啦、藥房啦，又或者係奶茶店啦，好多喎，好似呢度啲租金睇怕都仲要唔平添啊，樓上啊平啊。樓上嗰啲唔想食啊！係啊，睇見你已經想走，真係啊！下邊呢啲都仲有啲興趣睇多眼啦，就算唔食都係嘛？前邊又有71，要後生多咧先至帶動得到啊！佢哋願意使錢啊，因為佢哋唔會躺平咁樣嚟慳啲使，佢賺到錢就梗係去吃喝玩樂㗎嘛。嗰邊有直貨產業園。係啊，後生梗係做呢啲嘢啦，咪先唔通畫畫咩係嘛？乜直播啦，做完啦，咁啊做完一場啦，咁啊賺到錢咁啊嚟食咯，係咪？後生梗係咁噶啦，有超市賣呢啲香港貨啦，薯片係咪香港嘅？進口超市係啊。就係薩利亞，真係好多後生，同埋咧，我見到好多後生着住睡褲落嚟，佢係咪就係住喺隔離咁啊？臨瞓覺前落嚟行下咁啦嚇。可能係啊，不過呢啲咧就真係唔係好啱我食喎。哇！嗰桶奶茶大到嚇死人啊！果汁嗰度就喺呢度。咁啊可以坐住喺度飲。上次我嚟清遠就買過呢個飲過啦。可以唔食奶茶，唔可以唔飲啊嚇。
就係翻工奶茶店屋企。係啊，多真多啊！唔係冇，係好多添，全部集中晒喺呢度。係咯，奶茶一條街。仲有你諗得到嘅都有啊！乜嘢啊？10蚊草莓奶茶。仲有呢個回轉小火鍋都有。咁啊，而家9點啦，都算多人㗎啦，我覺得啊嚇。因為如果再早啲，可能會更多人。後生，哇！你一就係幾多後生喂？你睇下，係嘛？12點啦。到12點啊！呢度，即係呢個開到12點啊，只係咁樣啊。3800。服務員3800到5500。係啊，即係所以嗱，你喺呢度，你都。哦，仲免費食宿添喎，包埋食住㗎啦。包食住咁你食剩袋咯。剩袋就交電話費咯，係咪？哦，呢度又有咁多呢啲重慶火鍋，後生梗係中意呢啲啦，啊！馮校長又有呢個重慶火鍋，好啊好啊！我已經行下行下都唔知行到點樣落翻去停車場啦，今次。仲有名創優品，我見到。你睇下嗱，呢啲幾多人？呢啲咁樣啊，坐住喺度咁樣食最高興㗎啦。我哋真係去過好多地方啊，話俾你知，有啲地方啊連商場都冇。係啊，如果個地方咧連潮汕火鍋啊、重慶火鍋都冇咁啊，真係嘥氣啊！係有啲人連商場都冇入到。呢度有，之前我哋去錯地方啫，幾鬼多人呢度。9點啦，而家食到呢個先係黃廠長啊，仲有。咁鬼多人喎！火鍋就過嚟㗎，買下盲盒啊、手機啊咁。如果唔係，聽日邊有動力再搏命賺錢啊？你睇有幾多人食豬雜粥？好興食粥嘅。